喂，歡迎翻嚟龜波氣功。今日嚟到10月中咯喎，10月中係咩節日啊？10月中就即係準備迎接萬聖節嘅日子啦。冇錯啦，即係 Halloween 啦。咁啊 Halloween 嚟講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戲係關於萬聖節㗎啦。要睇翻啲應節嘅電影㗎啦。冇錯。咁但係其實 Halloween 電影咧，你係咪覺得係其實唔係血腥啊或者恐怖片就叫 Halloween 電影㗎嘛？我個人嚟講，我覺得 Halloween 嘅電影唔需要係極之恐怖同埋血腥嘅戲嘅，我反而比較中意一啲即係 spooky 啲啊、詭異啲、懸疑啲，好過真係血腥聲斬甩人哋個頭嗰啲戲。即係 Conjuring 嗰啲就係叫恐怖片啦。係啦。咁但係 Halloween 咧，可能要細路仔都覺得中意嘅，即係有啲詭異元素，但係一啲少少開心啊！即係嚇一嚇佢哋，同時你又唔好恐怖到斬晒啲腸出嚟咁嗰啲咯。即係小朋友都中意嘅可能。係啦。咁不如我哋今日評一評啦，講下自己頭3套嘅 Halloween 電影啦。好。咁不如我講先啦。你講先啦，你嘅第3名係邊位咧？我第3名咧，啱啱講完啲小朋友都中意睇啦，唔會太血腥噶啦。我就講到有啲血腥同小朋友唔應該睇嘅，就係2017年嘅 It 啊，小丑係啦，小丑回魂。小丑好似叫小丑回魂。但我記得我唔係好中意嗰套戲嘅，因為完全唔恐怖。我就啱 Halloween 咯，同埋佢出嘅月份都9月10月咁噶嘛，好似我記得。好似係。咁同埋佢係 Stephen King 寫噶啦， Stephen King 嘅好出名嘅故事嚟嘅。80年代就出過一套就係嗰個人叫咩名咧 ？Tim Curry。Tim Curry 嗰個版小丑㗎嘛係。即係我有睇過 Home Alone 嗰個酒店嗰度有嘛？係。你睇過嗰套？我睇過嗰套㗎。好唔好睇嗰套？OK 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個故事，即係我唔係咁中意個故事嘅。我覺得個故事幾好，但係佢個手法咧有啲奇怪咯。點解唔中意個故事咧？個故事其實 OK 嘅，即係講班僆仔細個又打你隻鬼，大個又仲俾隻鬼纏住，又翻返個小鎮嗰度懟冧佢，類似係咁樣啦個故事。但係純粹我係覺得，即係個故事只係咁樣咯。然之後平鋪直敍咁樣。係啦，然之後你中間只係擺啲，又話呢度又嚇完呢個又嚇嗰個啊，嚇完呢個又嚇埋嗰個啊，即係咁樣咯。啲人都係咁 criticize 套戲嘅，即係投訴呢套戲。因為我睇17年嘅版本啦，即係舊嗰個咧啲 visual 係舊一滯噶嘛，咁新嗰個咧。其實啲 visual 好靚嘅，我覺得，即係佢整嗰個小丑個樣又夠恐怖啦，嗰個化妝又靚啦，同埋將啲 CGI 同埋嗰啲真實嘅化妝咧融合咗兩樣嘢，整得好靚嘅。加埋嗰啲氣球啊，紅色咧喺嗰啲 background 度又好 visually 好突出啦，我覺得即係畫面上靚啦。咁另外肥羊其實講得啱嘅，即係嗰啲嚇完一段，跟住即係每個僆仔咧都有獨處嘅時間嘅，跟住佢就會咧慢慢行去嗰個小丑。諗住引你嗰位啦，行到嚟佢就嚇下你，跟住又唔殺你嘅。係啦，你已經知道佢個故事係想，真係當年可能呢5-6個 friend，然之後又要5-6個 friend逐個嚇，然之後要逼佢哋發我都 get 到啦，你快啲啦，嚇快啲啦。係明嘅，不如大概講個故事啦，好快，即係有隻小丑咧，即係隻外星嘅鬼啦，就應該纏住喺一個鎮度好多年嘅，咁每27年就出嚟嚇一次啲僆仔嘅，咁佢就會揾啲體弱多病啊，或者啲比較膽小嘅人啦，佢嚇佢哋啦，即係攞佢哋嘅靈魂啦。咁嗰班僆仔就叫 Losers Club 啦，即係我哋嘅主角啦。咁成班都係啲即係會俾人恰嘅小朋友啦。咁點解佢臨尾就發現到呢個佢 feed on fear 呢樣嘢啦？就成班就團結去懟冧咗隻鬼啦。咁Part 1係咁啊，佢分2集啦。Part 2又大個咗，又再打多次咁樣啦。但係其實個故事都差唔多，咪又嚇翻我哋翻嚟，又抽低隻鬼。又係啦，即係佢哋面對自己嘅恐懼咁樣，大家就成為咗更好嘅自己，就懟冧到隻鬼咁樣。係啦，隻鬼有外星，唔知佢哋整緊啲 ritual 啊，中間又懟冧佢嘅。跟住隻鬼又變埋啲好核突嘅嘢，佢哋又會最驚嘅嘢，佢會變出嚟嘅。蜘蛛嚟㗎嘛，最後嗰幕我有冇記得？係因為佢會 feed on 你驚嘅嘢咯。OK， 我都唔係太。即係有啲人會變咗佢個幅畫啊，好似係啊，幅油畫啲鬼啊咁樣咯。嗰套嘢我記得我好似戲院睇完之後，可能喺電視睇過1次之後，我已經冇睇過。我都可能睇過2-3次咁樣咯。我唔係極之中意嗰套嘢嘅。係嘛？即係因為你諗唔夠恐怖，又唔夠 Halloween，可能其實。係，同埋即係佢好似恐怖片又唔恐怖咁樣，你會睇一套嘢就可能因為我就係中意呢個元素咯。嗰度少少 Halloween 又
唔係太恐怖，同埋我幾中意個小丑喺個渠嗰段嘅，即係嚇個細佬。最經典嘅一幕。同埋我想講，我中意嗰個小丑咧，佢可以整嗰隻眼望唔同嘅方向。係啊，極之 creepy 咯。主要係個演員自己做出嚟嘅。係個演員自己自導。同埋個嘴都係咯。佢嘟一個嘴噶嘛，嗰刻哇！我記得聽個故仔就係有另外一個演員問佢嚇個 special effect 係點整啊？隻眼嗰咩 special effect 啊？你對眼咧？你話咁樣啊？即係佢自己佢話嚇死嗰個演員話：喂，你自己整啊！原來阿 Skarsgård 啊，唔知咩 Bill Hader 咁樣嘅。係個鬼係你講搞笑嗰個係。搞笑咁呢個我第一套啦，即係我覺得好 Halloween 嘅，我都俾到佢7.5分嗰啲咯，嗰啲 level 咯。咁肥羊啦，你麻麻地呢套，咁你嘅 Top 3嘅第3套係邊套？我嘅 Halloween 應該睇嘅電影第3套就係完全係受到童年嘅回憶影響，亦都就係相信咁多嘅聽眾都應該有聽過嘅電影就係Scooby Doo 佢喺02同埋04年嗰陣時拍過2套真人版嘅電影，咁當然我相信絕大部分人都應該有睇過卡通片嘅，知點都應該有睇過1-2集嘅。但我而家講緊嘅係，當然其實佢啲片集都好值得睇啦。但係純粹我覺得 Halloween 我都會睇翻02同04年呢2套。咁當然其實佢哋當年嘅口碑就唔係特別好嘅呢套戲，但係咁你細個睇你又唔會太理呢啲咁嘅嘢嘅。同埋你睇開卡通片，突然間有真人版就好興奮㗎嘛。個故事其實即係講真，你話係咪特別出眾咧？又唔係嘅，純粹係講我記得02年嗰套係講佢哋有啲拗撬。咁成班人就分開咗，然之後機緣巧合之下，無啦又去咗個小島，然之後有奇怪嘅事情發生，到最後去破案咁樣嘅。咁其實成件事咧係極之 nostalgic 咁樣嘅，同埋你講得啱啊！你喺個動畫嗰度變翻個真人，你見翻晒所有人。當然隻狗咧就假到冇得再假噶啦。喺02年嘅特技嚟講，但係其實我睇得好開心啦，好多搞 gag 嘅位啦。好似未 ran 好咁隻狗。係啊係。然之後勁搞 gag，然之後仲要講埋呢5個隊員點樣尋找自我啊，到最後大家變翻自己嘅 friend 去揾翻自己嘅信心出嚟去破案。所以我本身個人已經好中意 Scooby Doo 呢樣嘢，唔知道個電影佢變咗真人，我本身已經中意啦。同埋佢又講翻，即係你望翻5條友點樣喺度扶 fit 咁樣，唔知做乜嘅時候 fit 係咩事？揾翻自己嘅自我，嘅自信心翻嚟去破案。所以第一集個故事大概係點？我唔係好記得。第一集就係講佢哋嗌交，然之後唔係即鬼係點樣？即係嗰個即鬼係好似有少少溝咁嘅元素嘅。佢叫啲人嚟旅行，啲人去個島度旅完行之後咧。離開咗就會變咗成個人，另一條友咁樣。但係其實個現實咧，就因為佢哋可能跳舞啊，唔知食啲乜位，就俾人抽咗個靈魂出嚟。What？OK。俾人抽咗個靈魂出嚟就放咗喺個 pool 度。咁其實成個第一集個奸角咧，佢就係想吸晒呢啲咁嘅靈魂。然之後就成為一個強大無比嘅嗰啲怪獸啦，類似嗰啲 friend 啦。但係第一集個奸角其實好似係阿 Scrappy Dog 嚟嘅，即係 Scooby Dog 入邊另一個角色嚟嘅，係隻好細嘅狗嚟嘅。我記得嗰隻狗啊，狗仔，好細嘅狗仔嚟嘅。我想講啲人唔係好中意佢做奸角㗎，不過我又佢係中定奸嘅卡通入邊，我真係唔記得啦。呢個我真係。其實我唔係好記得 Scooby Doo 去到咁科幻嘅，佢咪通常都係啲人造咁樣嗰啲鬼。咁當然最後都係你一直都以為係個人造，但係其實原來最後係個機械人嚟嘅，原來係隻狗控制個機械人咁樣。你當類似咁樣哇，都係啲弱智嗰啲劇情都係。OK，其實係啱細路睇嘅嘢，大個咗都唔係太啱㗎啦。但係我覺得即係中意睇 Scooby Doo，同埋你都係想睇個懸疑。有見到個主角俾鬼追啊，嚇到阿媽都唔認得，無啦咁飛個骷髏頭出嚟嗰啲嘢。但係其實你話嚇死人又唔係話好嚇親啲僆仔，其實啱僆仔睇，所以我覺得 Halloween 係絕對正確嘅睇呢度。啱，其實 Scooby Doo 本身就已經好 Halloween 元素啦。雖然佢唔係 for Halloween 㗎啦，但係佢個劇集個本身個 element 就係 spooky 啊嘛，又係。spooky 嘛，佢擺啲可能嚇一嚇你，點知肯定有個傻仔着件衫喺度走嚟走去嘅，最後係。啱就 Halloween 咧，就覺得呢啲。咁好啦，大家咁你俾幾多分啊？呢套戲呢啲都 nostalgia 都加好多分㗎啦。我諗都係6分咁嘅嘢。其實 Halloween 戲都唔會好高分㗎啦。唔會高得去邊嘅，差唔多都係呢啲位。咁真係完全係 nostalgia 搭夠翻落去咯。嗱，咁你第3套6分，咁我講第2套啦，係咩咧？等我唔記得咗先。我嘅第2套係呢一個嘅 Coco， 係 Coco。Coco 又係17年喎，好似又係嗰個年代嘅。search 先。Coco Disney 嚟講，我係覺得佢近代其中一個最優秀嘅電影。係啊，因為
其實 Disney 嘅卡通片對上一套你諗佢最好17年係，因為佢都其他好多卡通都係出續集㗎嘛，最近。Toy Story 4、5咁樣。仲有咩好睇啊？最近佢嗰套靈魂嗰 Soul 嗰度都 OK 嘅，咁你 Inside Out 都好嘅，Inside Out 1、2都好嘅。但係 Coco 係好優秀㗎，係 Coco 好嘅，但係其實 Coco 嗰陣時俾人話抄 Book of Life 喎，你有冇聽過？我聽過，我未睇，其實我都未睇。其實我想睇。佢哋話連即係本身嗰個亡靈節嗰樣嘢，個墨西哥 Halloween 都已經係個 theme 係一樣㗎啦。OK。咁另外又係個僆仔做主角，跟住又係佢 sort of coming of age，唔聽老豆老母講，又跟住揾到自我，類似嗰個劇情係一樣嘅。但係啲人話中間細節好唔同啦。嗰就好似係 Channing Tatum 嚟嘅。哦，係咪啊？好似 Channing Tatum。同埋阿 Pixar 嗰個畫工更加靚好多啦，咁你冇得比啦。咁啊，都唔講佢抄唔抄襲嗰啲嘢先啦。我覺得其實本身 Coco 個故事嚟講，嗰個起承轉合已經好高分咗，我覺得。好係啊，同埋咁我哋陣間一定會講個故事內容啦。我記得佢就係反而喺 Disney 嘅 Pixar 嘅程度嚟講係都幾少少黑暗㗎，我覺得。但係我覺得好好睇㗎咯。即係你講到死人啊嗰啲啊？到最後好似條友懟冧咗個 partner 咁樣㗎嘛，我記得係。你應該毒死咗佢係毒瓜哦，係。哇！呢套 Disney 嚟㗎喎，拍啲咁嘅嘢。嗰啲無線嗰啲係陰謀嘅劇情出現咗咁樣。好睇㗎，係好睇嘅。咁嗰個劇情就少少誇張，但係都幾得意啊！就係喺一個墨西哥嘅小村莊咁樣，咁啊成家就做鞋嘅。咁啊點知個僆仔咧，個男主角咧，個小朋友咧，其實就好中意音樂啦。咁啊成日偷偷地學音樂，但係佢阿嫲咧就好憎佢學嘅，即係見到佢咧就想打佢一鑊咁樣。即係家族好似對於音樂係一個詛咒咁樣嘅，但係成個村啊都好中意音樂呢樣嘢啦，亦都有一個歌神咧就過咗身咁樣，就係唔知咩啊，係嗰啲名啦，就係吉他歌神啦。咁啊係啦 Diego 嗰啲啦，就Despacito 啦。咁啊男主角就好鬼即係崇拜佢啦，即係偶像咁樣啦。係。點啊？就喺嗰個亡靈節嗰日咧，就偷咗個吉他彈咗啲嘢咧，就去咗個冥界嗰度啦。點知就喺個冥界嗰度咧搞完一輪啊，即係大鬧咗一輪之後咧，就發現咗原來阿歌神其實係個衰人嚟嘅。係啦，毒瓜咗嗰條友咧，其實就係佢阿太爺啊。好似係類似阿太爺咁樣嘅。係佢個阿嫲個老豆定係？太嫲 Coco 個阿爸啊嘛。即係佢太嫲個阿爸啊嘛，太爺咁樣啦。好似我少少。係啦，太爺原來佢係先係真正嘅歌神，所以佢就留住嗰個歌神嘅血，所以咁中意音樂。同時間原來阿歌神係俾人陷害嘅，咁原來唔係背叛咗屋企人消失咗，原來俾人懟冧咗。係啦，咁啊中間就阿男主角就係 coming of age 啦，即係學識去尊重屋企啊，但係又揾翻追求自己夢想啊，即係圓滿嘅一套卡通片啊，可以話有感人元素又有鬼啊，又 Halloween 啊，又音樂啊，即係乜都包含晒啦。佢 visual 又勁啦，17年嘅 Pixar 嗰啲畫工已經去到即係都好勁下。我記得佢嗰個，因為佢整嗰個冥界嗰陣時咧係勁彩色啦，橙色葉啊咁飛嚟飛去咁樣。彩色啲燈咧整得好靚，勁複雜，佢真係畫得好好啊。好靚，係同埋佢個世界都好大㗎嘛，個世界即係你見到佢 Pixar 嗰陣時嗰個 level 啦，佢已經嗰啲 visual 可以整到好大個 city 啊。係啊，我覺得嗰陣時已經好誇張啊，係啊，即係故事好。visual 好咁樣，成件事又好靚，有骷髏骨啊，又搞笑啦，即係好多弱智位喺度，即係有個鼻敏感即我記得骷髏骨，但係佢冇鼻嘅。我都有啲印象。所以 Coco 其實有8分嘅喎。Coco 都應該有嘅。8.5 Coco 有嘅 Coco 可能係其中一套都比較好睇嘅電影。係，但係我冇擺佢 number one 咧。其實我估佢呢個就咁評分嚟講，呢套係最高分，但係純粹因為佢唔夠 Halloween 係啦，佢亡靈節唔夠 Halloween，所以我就擺佢第2咁樣啦。同樣地都係啱可能有少少會嚇一嚇啲靚仔，又係啱晒小朋友睇。啱小朋友睇少少嚇佢哋，又學下嘢咁樣。學下嘢咯。都唔會學啲咩㗎啦，靚仔。不過 Pixar 啲戲嚟講，佢真係近代其中幾套最優秀嘅。可以咁講。因為其實你近代嗰啲，你有套靈魂嗰套我麻麻地。我都冇睇晒，悶得滯。麻麻地。我覺得 Elemental 幾好睇啊。係咩？我麻麻地。係咩？即係我哋應該整個 rank list Pixar rank list 啊，下次再講。但係 Elemental 我唔中意嘅話。OK。咁呢套你俾8等正常嘅，我都好贊成嘅。係咪？我同埋佢嗰個最緊要就即係佢個 twist，我完全估唔到。我心諗，因為我話哇呢啲嘢俾僆仔睇。原來你係衰人嚟嘅，你毒瓜佢。我第一個諗法，哇你俾僆仔睇，你講我都冇諗過呢樣嘢添。不過係嘅，亡靈節好係幾正嘅，同埋我覺得個字都幾得意嘅，佢畫得靚，所以係同埋幾多月嘅其實亡靈節我都唔知啊。
唔係10月31號噶嘛？真係要 check 下先知。咁啊，肥羊，你嘅第二套係咩？我嘅第二套咧，嗱就係好似你嘅第三套咁樣，就係翻去少少血腥嘅情節噶啦，但係就唔係鬼片，而係奪命狂夫第4集。Nice。而點解我揀呢套咧？即係呢套唔係恐怖片，純粹我係覺得。嗱，當然啦，萬聖節當然 spooky 得嚟，咁你有時間你都可以想睇下啲血腥片。即係大人都要睇下啲恐怖嘢㗎嘛。係啦，大人睇少恐怖嘢，但係亦都冇乜必要睇嗰啲 Conjuring 睇到嚇到甩褲咁樣嘅。咁我覺得你想睇一啲懸疑，喺度少少查案，少少死好多人。Slasher 呢就 Slasher 嚟嘅呢個，唔知死成10條友咁滯嘅成套嘢可能。然之後佢仲要係最經典嘅 Slasher 咁滯啦，因為奪命狂夫第4集。咁佢之前同埋點解奪命狂夫拍咗成7集嚟㗎？點解我會揀第4集係我最中意一套咧？因為講得白啲嗰句，其實每套嘅故事都差唔多嘅啫，純粹係講個主角群組無啦，唔知依個阿壽又瓜咗，嗰個又瓜又俾人纏住，其實真係故事嚟講係冇乜分別嘅。但點解我會揀呢套？因為呢套係繼第3集喺00年出咗之後，佢計過咗11年之後先至再出翻一套第4集出嚟。咁呢套我覺得係。特技好咗，對比起1、2、3集嚟講，個特技梗係靚咗啦。因為1、2、3集你可能如果俾人斬到隻手啊，你會覺得噴假血㗎嘛。噴假血有啲假，但係呢套咧好明顯就真咗好多，現實好多，同埋殘忍咗啲。同埋加上最後佢嗰一個twist，我係完全估唔到嘅，即係我估唔到最後原來係有2個殺手嘅存在。有兩個。最後係有2個殺手嘅存在，仲要係其中一個主角嘅侄女咁樣㗎，我記得係。係啦，我記得嗰陣what，竟然咁多個係你啊！我記得嗰陣時我喺戲院入邊睇，完全估唔到嘅。我完全估唔到。之前有冇試過女人係嗰個 Scream 嗰條友㗎？女人啊，我唔係太記，我睇過一次，我真係唔係太記得第1、2、3集嗰度。OK。我唔係太呢個，我真係冇乜印象，呢個真係冇乜印象。但係其實亦都唔係話第一次有2個殺手咁樣嘅，純粹我覺得 what，即係你啊！但係當然啦，好快佢殺咗自己個同伴嘅。傻嘅條女。OK，就得翻一個殺手啦，係啦，得翻個殺手。咁當然點解我咁中意就係一來過咗咁多年，你望翻3個主角出現翻，即係當然就老咗好多，但係正常地老啦，所以冇乜嘢。係咪即係阿 Monica 係啦，Monica Sydney 同埋阿 Dewey。OK。咁同係咯，所以我啱啱話就係最出名嘅 Slasher， 佢係我覺得佢優秀過 Halloween 咯。你有冇睇過 Halloween？ 我都冇睇過 Halloween，Scream 我都冇睇過。Halloween 因為其實點解再恐怖啲㗎嘛？係嘛？係嘅 ，Halloween 就真係講有個好似半超人咁嘅人喺度殺人咯。佢有 super strength 嗰啲。其實冇嘅，但係好似講到打不死，你知啲恐怖片係咁即係俾人斬咗30刀，唔知點解又唔死得嗰啲咧。OK。開槍射塊面，真係塊面中槍啫，唔係個腦中啊，所以咪冇死到咯，即係嗰啲咁嘅嘢咧。同埋 Halloween 永遠都同一條友嚟㗎。係啦。即係 Mike Myers 啊。Halloween 係 Mike Myers。OK。咁所以。我覺得所以我係揀到 Scream 冇揀到 Halloween 嘅，就係咁樣咯。就因為佢我覺得冇咁 supernatural，係冇咁 supernatural， 貼地少少咯，即係喺殺手方面，因為都係人類，同埋個 twist 好，多人死得轟烈最緊要。咁呢套我會俾到7.5分嘅呢套。哇！因為 Scream 都有。係啊，因為奪命狂夫嚟講，佢而家其實我想講佢後邊嗰幾套都幾好睇嘅。但係始終都會係第4集好睇過第5、6集。OK，佢好似拍緊第7集喎，定唔知拍緊第8集？係咪無限拍㗎 ？Monica 咪翻嚟啊？有 Monica 會翻嚟嘅，佢一直有出。好似有睇過啲新聞。Monica 好似一直都喺入邊㗎，純粹係 Sydney 唔拍啫，有一集。OK，Monica 每集都喺度嘅。係，但係佢好明顯就去咗第2線㗎啦，即係佢淨係出咗5分鐘咁樣嘅啫。我記得佢對上一套出咗一陣咁嘅啫。Monica 淨係拍 Friends 同埋 Scream 嘅啫。其實佢好似最出名係呢樣嘢。冇其他嘢做㗎。冇，但係佢個角色係勁乞人憎㗎咯，我記得係。係嘅咩？俾人冚過幾次啊，俾人打過幾次咁樣㗎。但係佢自己都知嘅，所以 Monica 但係 Friends 入邊都少咗乞人憎嘅角色，佢好適合做呢個角色嘅。Bossy 咯。係，但係佢入邊都有抵俾人打，所以7.5分。Halloween 想睇啲血腥嘢，非常之推介。好啊 Scream 4就係。奪命狂夫第4集 Yes。好啦，咁嚟到我嘅第一套啦。隆重嘅 number one。隆重 number one。就係肥羊一啲都唔中意嘅，但係我出咗之後睇咗幾次，每次 Halloween 都有睇嘅，就係呢個 Haunted Mansion。2023年出嘅一套 Disney 嘅 Halloween 電影啦，就 base on 佢哋嗰個 ride 嘅，即係佢哋嗰個機動遊戲Haunted Mansion 嘅。係，咁啊90年代咧就拍過一套咧。03年就拍過一套嘅。我中意03年嗰套多，點解我同阿朗冇睇過03年嗰套？我同阿朗咁大分歧就因為我中意03年嗰套多。但03年嗰套點解好睇啲？你覺得？
我覺得個故事連貫少少，因為嗱，如果23年呢套咧，佢哋好似喺個 Haunted Mansion 仲要喺度查嚟查去咁樣。係啊，查案係。但係其實03年嗰套佢成個故事都發生喺個大屋嗰度。哦。咁佢有去啲庭院咁樣嘅，但係即係你明我嘅意思，佢都係喺個。即係佢冇離開到個。係啦，佢冇乜離開到咯，係咪？同埋03年嗰套以前細個睇我覺得幾恐怖嘅。哦，因為你有 nostalgia 啦，係 nostalgia，同埋因為佢真係有啲少少喪屍啊，有幾廿萬隻蜘蛛，但係我覺得23年不過咁啊，咁啊真係冇喎。係啊，不過23年唔同啦，我哋又大咗，但係我記得23年嗰套都冇話邊個位我會覺得恐怖嘅。唔係，我都完全唔恐怖嘅。係啦 ，exactly。但係我純粹我覺得佢啲 element 好 Halloween 啫，我覺得，即係嗰啲鬼啊，嗰啲武士突然間識喐啊，啲畫識喐啊，嗱，嗰隻鬼嗰個 spooky 樣真係哇勁 Halloween，我覺得呢樣嘢，同埋佢又。個故事都幾得意啦，我覺得，即係本身就不過啲人都有投訴過話咧，佢幾個角色咧，即係個戲嗰個時間都係攤咗成個禮拜咁啦，我估嗰啲角色中間又離開咗間屋啊，日頭又去差館啊，咁就好似冇咗嗰個氛圍咁樣，即係你被 trap 咗喺嗰個環境嗰個感覺咁樣。我都唔係太，我記得我唔係好中意23年呢套嘢嘅。係，我都明嘅，咁但係本身個故事我覺得。好小朋友 Halloween 電影，我就係覺得好有嗰個 vibe 嘅，即係有隻猛鬼就看住咗成間屋啦，點知隔咗幾廿年咧，就班主角入咗去住，就點都要引翻佢哋翻嚟咁樣。佢一離開個屋咧，就會有啲鬼嚟搞佢哋啊，要佢哋翻間屋嗰度。點啲鬼原來係好嘅，嗰班好鬼嚟嘅，想佢哋幫手去驅走嗰隻大惡魔咁樣啦。咁中間要揾阿女巫幫手出嚟驅走佢啊。咁啊男主角咧，中間原來佢老婆又過咗身啊，即係又講嗰啲喪偶之後點樣喺傷心之後揾翻自己啊。隻鬼又想引佢啊，即係最尾又打低咗佢啊，所謂嗰啲咁嘅嘢啦。咁同埋嗰隻鬼咧，好似 Jared Leto 嚟嘅嗰隻鬼，係咩？好似係啊，好似係阿鬼係 Jared Leto 啦，咁好有 Disney 嗰啲ride 入邊嗰啲恐怖鬼嗰啲樣咯，係我真係好中意嗰啲小朋友卡通嗰啲 spooky 元素啊，係喎，係 Jared Leto，係 Jared Leto 嚟嘅，係呢即係乜鬼都拍，同埋我好中意阿 Owen Wilson 喺入邊咯。Owen Wilson 係一個老千嚟嘅，我記得，呃神騙鬼嘅，咁啊以為係神父出去幫手驅，跟住扮神父賺下錢賺外快，點知遇到隻堅料，咁就驅唔走嘅鬼就纏埋上身，佢俾人困埋入邊噶嘛，咁好好笑啊！咁啊男主角係嗰啲 astrophysicist 嚟嘅，即係唔信嗰啲，係啦，但係佢又識影嗰啲反粒子啊 sort of 影嗰啲鬼嘅佢個相機，係啦，咁就幫手喺度驅走佢咯，又加埋好矮嗰個叫咩啊？即係 Twins， 即係 Penguin 啊！哦 Danny DeVito 係 Danny DeVito 係有喺入邊啊！咁啊好笑啦，加埋幾個角色，所以我記得呢套真係冇03年嗰套，03年嗰套係嘛？當我得閒睇翻03年嗰套，睇下03年同埋但係咁嗰啲 visual 咪爭好遠03年？visual 都 OK 嘅，都 OK 㗎，OK 嘅，但係同埋嗰套唔係話極之太過依賴 visual。哦 true，佢 rely on 嗰啲 practical 啲咁嘅嘢嘅。同埋佢有一兩幕真係老豆兩父女俾人韞咗喺個墓碑入邊，然之後啲喪屍衝埋嚟喺度。係喎，因為喪屍又正喎。係啊，其實你睇下03年嗰度幾好睇嘅。同埋03年包都好笑嘅啫。03年個票房都好嘅，同埋個口碑都好過呢套嘅。我知道。係啊，我真係中意03年嗰套多啲。咁我得閒睇下嗰套啦，橫掂都 Halloween 而家。啱晒，其實嗰套都啱 Halloween 電影。True。呢套我就俾7.5分啦，作為 Halloween 電影，我覺得幾高分喎，你俾幾套？係我唔知我幾中意呢套戲，作為 Halloween 電影幾好。咁我諗肥羊你嘅 number one Halloween 電影係乜嘢？我嘅 number one Halloween 電影就係又係另一套童年嘅回憶嚟嘅，係06年嘅 Monster House。呢個係一個魔鬼屋，係恐怖片。但我唔知咁多位聽眾們有冇睇過？唔知咩年紀啦，大家係啦。但係如果你冇睇過呢套戲，我極之推介。因為呢套戲首先佢成個故事都係 set 喺 Halloween 嘅時候嘅，但係佢主要就係講一間屋喺度食人咯，係即係 literally 一個 monster 嘅 house 咯，係啦 monster house 魔怪屋，真正嘅怪獸屋，冇錯。然之後講個主角係3個小朋友，講啲大人點樣唔相信佢哋啊，然之後到最後佢哋點樣解決呢件事嘅。原來到最後其實佢哋一直喺度話見到間屋喺度食人，但係大人自然唔信啦。後來佢哋不斷喺度查案，就發現到原來就係好多年前有個女人喺個
地下室嗰度類似死咗，咁個靈魂就纏住咗間屋，跌咗落個石屎度，係啦，石屎嗰度。咁然之後間屋嗰個老嘅主人咧，就其實就老公嚟嘅，就一直都睇住間屋。點解就死都唔肯俾啲僆仔行埋間屋？因為佢就係知間屋會發癲喺度食人。係，其實佢好嘅，好人嚟嘅。咁個故事一開始就講佢可能心臟病發咁入咗醫院啦。跌親隻手好似佢係，好似係跌親隻手，突然之間可能係暈咗嘛，暈咗咁送咗去，咁佢就保護唔到班僆仔，咁班僆仔喺度搞屎棍噶嘛，咁當然啦，情況最危急嘅時候，個老嘢又翻嚟，咁最後就炸咗間屋嘅，就等嗰個老婆都可以叫做安息，咁個老公亦都可以都叫做安息噶啦。即係個老公我未死嘅，個老公未死㗎，但係佢唔使再守住間屋，驚小朋友喺度嚇。即係食咗啲小朋友咁樣。咁我細個睇嗰套嘅時候，我覺得有幾幕都幾恐怖嘅。咁阿朗我特登係咁叫佢睇啦。佢尋晚睇咗，我想講佢有幾幕咧，例如嗰啲黑影隻手啊，咁喺度撳落去。或者佢食嗰啲人，佢食咗嗰個玩搖滾樂嗰個 friend。個男朋友。係啊，一開始扯落去嗰下，你都嚇一嚇嘅。如果細個睇嗰陣時，我會覺得。不過你咁大個睇，太大個睇啦，我完全唔恐怖。但我覺得幾個特別位就係第一個 animation 啦，因為我成日睇 animation 啦，即係佢嗰個。佢有00年代個 animation 個 vibe 喺度嘅，即係佢似，因為佢唔似 Pixar 啊嘛。佢咪史力加嗰啲？佢似，但佢冇史力加咁好，即係佢唔係大 studio 整嘅，小型 studio，咁啲嘢冇咁靚嘅其實，但係佢 sort of 嗰個 style 好啱呢個 vibe 嘅。係，因為你整 Pixar 反而可能冇咁恐怖嘛，但佢啲嘢就核突啲咯，其實。佢就係要冇咁靚咯。係啊，冇咁靚。我明你，我明。就有啲恐怖啦，其實反而係，同埋啲對白都幾大人嘅，我覺得有啲位，即係幾好笑嘅。佢哋啲 jokes 啊啲位咧，都唔係俾小朋友聽嘅。嚴格嚟講，小朋友你可能要過5、6年班先睇得㗎啦。係啊。呢套就真係唔係啲1、2、3、4嗰啲睇到嗰啲嚟嘅。冇錯，佢真係有少少5、6年班你先 get 到嘅。有恐怖元素，有啲大人嘅元素咯，即係佢個 babysitter 同個男朋友傾埋啲嘢，有啲成人啲嘅元素啊，即係佢男女之間嗰啲愛意啊，咁你都唔係小朋友明㗎嘛。入咗間屋之後，佢仲解釋俾佢聽嗰粒係個喉嚨釘啊，跟住個 friend 就話。咁呢個女仔屋嚟，佢話唔係喉嚨釘啊，唔係性器官咁樣。好好笑㗎，個肥仔幾好笑啊！係肥仔好笑㗎，我好中意嗰套戲㗎，所以我有時耐唔耐我都重睇㗎，因為我覺得好刺激。同埋又有即係小朋友佢冒險啊嗰個咁，即係我之前中意 It 嘅原因都係咁，即係我中意 Stranger Things 同一個原因，即係我中意成班僆仔去冒險 adventure 嗰啲 style，所以你話 Monster House 得我都明啊，即係嗰種。即係小朋友成班好似自己做 mission 啊，即係以前僆仔幻想就係自己去搞屎棍噶嘛。係啊，搞屎棍都完全。咁又喺Halloween 嗰日，完全係 Halloween 嗰日，所以我覺得 Halloween 睇到最簡直係完美。係嘅，即係如果有小朋友同小朋友睇幾好啊，自己睇都得嘅，自己睇都得嘅，我節目咪自己睇咯。可能遲啲咯，遲啲同小朋友睇咯。所以我哋 Halloween 都係幾中意呢6套戲啦。係呢6套戲。咁有冇啲 honorable mention 咧 ？honorable mention， 我又會擺另一套卡通片出嚟嘅。雖然聽眾們可能而家開始記到，其實我好中意睇卡通片嘅。我如果想擺呢套咧係寫我唔記得咗09定10年，好似係09年嘅，佢叫做 Coraline。Coraline。呢套出名啲添喎。呢套出名啲嘅應該，我唔係太記得佢中文名叫咩，好似唔知叫咩第14道門。我唔知添喎，奇怪。但係嗰套咧，我想講細個睇，我都有少少為幾驚嘅，因為佢就係對眼變咗做個瘤咁樣。其實好似睇過添，我都唔好印象。但係我遲啲我會想重睇翻嘅，因為我都可能1、2年冇睇嗰套戲，但我記得嗰套戲又係驚得嚟，又唔係嚇到死人冧樓，但係你想俾人嚇一嚇嘅，咁你睇呢啲戲最啱我覺得。咁對於你嚟講咧，而家你嘅 honorable mention？我嘅 honorable mention 咧，我覺得要提一提就係一個 Nightmare Before Christmas 啦。就係呢個零幾年都咁知，9幾年嘅 Nightmare Before Christmas。講到，因為我細個都中意 Jack 嘅，我細個都中意 Halloween，係咯，咁冇理由唔提呢套啦。呢套係初代嘅 stop motion 嘅電影啦，即係 creepy 電影啦。咁啊 from Tim Burton， 但係 Tim Burton 係冇關係㗎啦，完全。我覺得其實佢都可以話係 Halloween 電影嘅典範。可以咁講，真係可以，真係可以咁講。都要提一提啦，所以真係一定要提嘅。其實即係佢係 Halloween 加 Christmas 啦，少少咁啊。不過你 Halloween 都差唔多 Christmas 㗎啦嘛，咁你呢個時候睇都 OK 啦。有少少 musical 嘅元素，但係其實我都幾中意嘅。有 musical 元素，咁個故事又得意啦。咁係一個 Halloween town，即係嗰個世界入邊咧，每一個城市都係一個節日咁樣嘅，或者每一個世界都係一個節日咁樣啦。咁啊，主角啊 Jack
O'Lantern 咁樣，佢發現咗聖誕嗰個 world， 想聖誕老人啊，想聖誕節。咁呢個 idea 本身已經好特別啦，同埋加埋佢嗰啲畫風即係嗰啲泥膠嗰啲 style 都又好鬼 creepy 啊嘛，整嗰啲。你變翻90年代，好似你講啱啱 Monster House 咁樣，反而冇咁靚。係啊，又核突啲啊，咁樣。村民嗰啲肉酸酸咁。係啊。嗰座山嗰個彎嗰個圈啊，即係整到好 Tim Burton 嗰啲 style 咯，啲有喎，隻手甩晒。係啊，甩晒嚿。老豆又係嗰啲科學家咁樣，又有嗰隻 creepy 好似蟲咁樣嗰隻嘢啊，係嗰隻鬼啊咁樣，即係所有嗰啲元素都好得意啦。但係呢啲戲咧就即係唔係好 rewatchable， 我唔知點形容。因為其實佢成套戲個故事嚟講唔係特別多嘅，佢唱佢成套戲，如果我冇記錯，可能1個鐘頭4個字左右，佢唱歌都可能唱咗半粒鐘。同埋佢個故事真係好典型嘅 Later 又係好identity crisis 咯。佢唔想做 Halloween， 想玩聖誕節，玩到最後就都係萬聖節好啲。都係呢啲啦，好典型。但係我覺得以93年嚟講當然好睇啦。雖然重睇嘅機會未必特別大，但絕對唔會影響佢好睇呢樣嘢。True， 即係 classic 咯都係。classic 嚟嘅，即係未必需要重睇，但係唔會有人話唔好睇嘅。啱，exactly 就係咁。即係佢係引起咗嗰個 trend，好似整下啲 corpse bride 啊，即係之後有一類型呢啲戲噶嘛，陰森 stop motion 卡通啊呢啲嘢，係啦，即係唔算特別好，係啦，而家都仲好出名㗎，係都好出名，即係 Disney 仲攞佢擺出嚟做 Halloween，盲盒嗰啲仲賣緊㗎，每年 Halloween 你都見到佢嘅一定。所以係咯，高就係咁經典嘅程度咯。咁我哋今日大概咁啦，係嘛？差唔多啦。咁 Halloween 應節嗱，咁我呢個係我哋2個人嘅 top 3。係。唔知觀眾有冇啲咩邊一套係有咩心水咧？係啦，咁喺 comment 嗰度留低啦。係。我同阿朗都會睇嘅。係冇錯，一定會覆返大家。係。咁我哋今日龜波氣功嚟到呢度啦，好冇？係。下集再講。Halloween 玩得開心啲咁多位。冇錯，萬聖節快樂！萬聖節快樂！好，拜拜。